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pid 嘅會員老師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要嚟學習不等米陣。咁感興趣嘅家長，我哋可以喺下方留言，就可以免費試堂啦。好，接下嚟我哋就一齊睇睇個知識點先啦。咁而家我哋會見到上邊有3個知識點，我哋逐個嚟睇睇。咁第一個知識點，我哋要先知道兩個數字如何去對比大細，係咪啊？我哋兩位數去對比大細陣時，要先點啊？去睇最高位，最高位即係10位數啦。10位數邊個大啲，咁成個數就會跟住大啲咯。咁如果話10位數相同陣時，咁點算呢？我哋就去睇佢嘅個位數啦。個位數邊個數字大啲，咁成個數都會跟住大啲嘅。咁第二個知識點，我哋要先知道咩係大於好，咩係細於好。咁大於好嘅話咧，我哋個開口位就對住個大啲嘅數啦。咁反轉過嚟，咁細於好就點啊？尖尖嘴對住佢啦。好，最尾仲有一個做題嘅小技巧，我哋可以先將確定到嘅數先擺落去，確定唔到嘅數我哋就點啊？唔好求其擺落去喎，咁會錯㗎。好，我哋一齊嚟總結下，我哋做題目陣時個順序係點啊？係啦，我哋做題目個順序都好重要㗎喎。第一個步驟先睇個題目先，第二個步驟點啊？排好個序。第三個步驟我哋就可以去揾符號啦。最尾我哋將啲數字擺落去就完成好晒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就一齊睇睇呢條題啦。咁題目嘅話咧，佢要我哋將56、9、100呢3個數字放入啲泡泡度喎，我哋會見到呢度好多符號，係咪啊？唔係好清楚點擺，咁點算啊？我哋就去到第二個步驟咯，要將個數字排好序。嗱，首先我哋第一個步驟要將100大於56大於9，可以喺個草稿紙度寫低先。咁我哋會見到100呢個數字係最大嘅。咁啱啱我哋講過啦，大於好要對住最大數啊嘛。咁大於好係咪有個開口位啊？咁我哋就揾揾啦，邊一個泡泡係有2個大於好對住佢㗎？係啦，好叻喎！觀察到啦，我哋嘅右手邊呢個泡泡就係2個大於好對住佢，2個大於好對住佢，係咪就放個最大數100落去呢？好，咁再嚟睇睇下一個數係56。嗱，咁56呢個數我哋而家剩翻2個位未擺啊。咁呢2個泡泡邊個泡泡要擺56啊？唔知係咪啊？咁我哋就可以唔理佢先，擺埋一邊。我哋就先去確定最細數，最細數係個9，係咪啊？咁大於好係開口位對住佢嘅，咁細於好咧就尖尖位對住佢嘅啦。咁我哋觀察下，睇睇邊度係有2個細於好對住佢㗎？係啦，最上邊個位。咁最上邊呢個位，我哋就擺個9咯。咁啱啱確定唔到嘅56，我哋就可以擺喺剩翻低嘅呢個泡泡度啦。係咪好簡單咧？咁而家我哋就同爸爸媽媽一齊試下呢題小練習啦。咁而家我哋要由個42、52、100 3個數字擺落啲泡泡度。咁我哋係咪都要先點啊？排序係咪啊？知道咗最大數係100，跟住就去揾符號啦。最大嘅符號係咪大於好啊？咁邊度係有2個大於好對住個泡泡嘅呢？我哋會見到右上角係咪啊？右上角係2個大於好對住佢，咁我哋就擺個最大數。好，跟住再去確定嘅係最細數，係啦，最細數可以確定到喎。我哋就去揾到邊個位係有2個尖尖嘴對住佢啊？係咪左上角呢個位呢？咁我哋就將最細數42擺落去啦。咁剩翻低最下邊個位係咪就擺啱啱確定唔到嘅52啦？咁今日嘅知識點大家學識咗未呢？如果感興趣嘅家長，我哋可以喺下方留言，關注我哋嘅頻道，就可以一齊嚟學習更加多嘅知識點咯。會員老師喺呢度等緊大家。